有時喪禮啦，有啲好耐冇見嘅人，佢未必見到佢跌到佢最差個樣噶嘛，所以有時我哋都話：哇！一見到佢嘅時候，點解個樣唔同晒，認唔到嘅？咁但係當原來就算好耐冇見嘅人，最後都認得到咧，其實又係減少咗一啲創傷嘅。之前我都試過有個同學結婚咧，咁我另外一個朋友咧，佢都話：啊，你嗰日記得唔好着黑色衫嚟啊，咁樣樣。媽媽就反而多啲避忌嘅，即係佢係比較傳統嗰啲啊，即係唔好講個四字啊，係啦，即係啦呢種啦，咁樣係啦。咁但係佢都知咧，啊我想去試咧，其實佢都唔係好阻止得到㗎啦。即係根本係管唔住㗎啦。係啦，冇錯冇錯。翁靜晶，危險人物2.0。Hello， 多謝大家嚟到危險人物2.0。咁今日咧身邊嘅呢個 Pazu 啊，伍桂倫先生就唔使點介紹啦，我哋啲即係好熟嘅朋友啦。咁但係多咗一位女仔，多一位女士，佢叫做朱雅穎，英文名咧係叫做 Wing。佢咧竟然就係阿伍桂倫嘅女徒弟嚟嘅喎。Hello 啊，多謝你上嚟。Hello。可唔可以講下你今年幾多歲？點解你會好似阿 Pazu 講呢個係咩啊？死亡工作係咪？死亡嘅工作嚟嘅，都係關於你做死亡工作喎。係啊，冇錯。我就30幾歲啦，係啦。咁但係咧我第一份工咧啱啱畢咗業冇幾耐咧，咁就喺跟 Pazu 咧就喺中大嗰個毛賢老師遺體捐贈計劃嗰度做嘅，係啦。咁初咧係因為教授咧就想請一個同事咧就係接聽一啲關於即係喪親家屬打電話嚟但係佢哋有親人逝世咁就想捐贈佢哋嗰個即係親人個遺體啦，咁就想女性嘅話反而更加細心啲去聽啲電話各樣係啦，咁所以就喺然後咧我就入咗中大嗰度做啦咁樣樣。但係聽電話係一件事，去處理遺體係另外一件事啊嘛。係啊。咁係咪你覺得如果係女性處理遺體係咪有特別嘅好處咧？嚟就得意㗎，因為以前咧喺中大醫學院咧，咁我哋做解剖室嘅工作啦，咁另一邊廂又多咗人捐遺體，跟住好似阿 Wing 咁又要負責聽電話啦。咁但係多咗人捐遺體咧，就變咗個解剖室嘅工作量都增加咗喎。咁大學要請人咧，如果要加位又唔係無端端即係咁易話加就加到嘅。咁所以咧，慢慢咧阿 Wing 咧由聽下電話做下文件嘢咧，咁因為佢讀嘅即係佢自己讀書咧都係讀即係生物化學相關出身咧，咁我哋見佢又好似唔係好驚咁就開始叫佢開始接觸下啲遺體先，咁但係都未開始解剖住嘅。未開始解剖住，你唔係真係想話俾我聽，佢除咗幫你去啲遺體化下妝啊、整理一下，你仲要佢解剖㗎？嗱，咁我哋又唔使化妝，我哋反而啲人咧，如果遺體捐贈嚟咧，就要卸妝添啦。咁但係個遺體咧本身我哋要做嘅工作，除咗可能要幫佢即係換翻晒衫啊、清潔啊、可能消毒啊，咁但係我哋可能做遺體防腐啊，甚至乎做解剖室嘅工作等等咧，其實嗰啲全部都係接觸遺體㗎啦。咁但係我都唔會要個女仔入到嚟做咧，就話要開刀見血嘅。咁但係我諗佢最初入嚟嘅時候都會可能去解剖室，咁佢都會見證到啲同學仔做解剖啦。咁我哋要清潔、要執理啊，咁其實佢都真係要執頭執尾咧，就唔係真係執啲架撐咁簡單，真係可能真係啲人體組織啊、器官啊。第一次入解剖室就因為有200幾個醫科生咁樣嘅，咁個場面都震撼嘅，同埋有一個氣味啦，係啦，我估係即係防腐藥水嘅味啦，係啦，咁但係我覺得比較深刻咧，就係教授佢都有帶領班醫科生咧，就喺開始即係要感激翻一班毛賢老師嘅教學，咁所以佢哋先至醫科生可以學習啦，係啦，咁然之後就開始學習解剖啦，係啦，咁我記得比較深刻咧，就係佢哋去到教腸胃嗰一 part，係啦，因為腸嗰 part 咧都比較多組織嘅，係啦，咁好長糞便啦，係啦，咁嗰個氣味都係濃烈嘅，我記得嗰一堂係啦，咁但係就我哋就協助即係佢哋嗰個教學嘅工作。即係話個遺體捐贈咗之後咧，要經過一個處理，係咪咁樣啊？其實本身啦，如果真係遺體嚟到醫學院咧，咁我哋有3種叫做教學模式嘅。第一種就係醫科生嘅解剖學嘅教學，咁就頭先阿 Wing 講嗰種啦。咁另一種咧就係俾醫生或者一啲手術嘅培訓啦，或者一啲新嘅手術嘅開發嘅研究啦，或者咧可能係一啲叫救護員，咁佢哋都要做好似喺白車嘅搶救嘅培訓咧。因為以前嘅消防救護學校咧，佢係畢業之前咧都係用一啲公仔嘅唔同種類嘅公仔去做培訓。
咁但係以前咧中大醫學院嘅無言老師咧就非常之多人捐贈嘅。咁我哋有時要諗到就係究竟除咗俾醫學生用之外，俾醫生用之外，原來真係好多人捐喎。咁我哋就開發埋俾即係可能係救護員去學啊，甚至乎咧中大醫學院嘅中醫學生咧針灸學習都可以用無言老師去做。咁所以咧喺個開發過程，我哋都不斷會有試到一啲新嘅嘢啦。咁但係啦，好似頭先咁講，哇人手都係夠揼㗎，所以咧就連我哋啲文職同事都要拉埋一齊去幫手咧，就要體會埋呢啲嘢啦。佢就 OK， 咁即係話嗰個遺體係要經過一個處理啦，因為你去到做針灸嘅時候，入邊啲內臟已經唔喺度㗎啦，係咪？最初嘅處理咧就嚟到都會做遺體防腐啦。咁遺體防腐都會分係俾醫學生嗰種嘅遺體防腐啦，甚至乎啲遺體要做標本都有嘅。咁但係如果係俾做手術練習啊，或者做嘅救護員培訓啊，或者可能中醫針灸嘅加解剖教學咧，佢哋用個遺體嗰種防腐模式咧，就會用一種軟化啲嘅防腐模式咧。咁我哋通常就叫呢一種話係叫 soft embalming 咧，就會象真好多咯。咁但係頭先阿 Wing 講話即係會拎咗裏邊啲器官出嚟，連腸都拎出嚟呢種咧，其實呢個係俾醫學生解剖，因為佢要認識一個人體結構咧，唔係淨係睇書或者撳 iPad 睇電腦咁，而係佢真係要落手落腳去睇晒身體每個部分。咁一般人可能好難想像原來我去學咧，唔係就咁打開睇下咁簡單，而係真係要拎到出嚟去睇到個器官咁樣。阿 Wing 啊，咁但係咧嗱，我好想知道嘅咧就係你咁後生啦，你要決定做呢行，你知道都好多顧忌噶嘛？你個家人當時係點樣？你點樣同佢哋講咧？好似阿 Pastor 上次嚟都有啦，咁同我哋有傾過啦，因為你係做呢一方面死亡工作噶嘛。咁你身邊啲人去有啲咩飲宴啊？有啲咩都會覺得你係好詐忌揾你嘅係咪？冇錯。咁即係你譬如係有個新人結婚啊，都唔係好想你對手去摸佢噶啦，係嘛？即係會唔會有呢啲咁嘅情況？你點樣同你屋企人講咧？之前我都試過有個同學結婚咧，咁我另外一個朋友咧，佢都話你嗰日記得唔好着黑色衫嚟啊，咁樣樣係啦，同埋佢定咗嗰一日咧，就話你嗰日盡量就唔好即係參與啲殯儀嘅工作啦，咁樣樣係啦，咁我好深刻嘅係啦，咁但係我覺得我自己咧就唔算即係有好多避忌嘅係啦，咁即係始終最初入中大，我即係覺得我可以有一個榮幸可以幫一個逝者去完成佢即係最後一個遺願係啦，咁我喺呢個角度即係出發係啦，咁但係嗰時同阿爸爸媽媽傾嘅時候咧，咁我爸爸就比較似我啲嘅，即係開放啲嘅，佢話OK 啊，試下咯，做下咯咁樣樣係啦，咁就比較即係自由啲啦，係啦，咁但係媽媽就反而多啲避忌嘅，佢係比較傳統嗰啲即係唔好講個四字啊，係啦，即係啦呢種啦咁樣係啦，咁最初佢都有啲聲音嘅係啦，咁但係佢都知咧我想去試咧，其實佢都唔係好阻止得到㗎。即係根本係管唔住㗎啦。係啦，冇錯，因為佢我媽媽嘅角度多啲係佢以前咧年輕嘅時候係嗰啲文員嚟嘅啫，係啦，即係佢覺得阿女可以揾到份工，朝九晚五咁賺到錢養活到自己就得㗎啦，咁樣係啦。咁但係最尾可能即係我翻咗工，即係幾次再同佢傾係啦，咁佢會理解到就係其實都唔係嗰個錢揾到幾多樣嘢係啦。咁佢都有講話其實你翻工開心即係滿足就得㗎，最緊要咧就係即係身體健康，唔好捱壞到自己咁樣係啦。父母到最撚尾都係會屈服嘅，係啦，嗱呢個都係咁，同埋你都係有使命感，你唔係當呢個係工㗎嘛。你當係一個幫到人嘅工作。係啦。咁但係有冇諗過將來識對象咧？嗱，阿 Pastor 都唔係好順利嘅喎，即係即係咁你有冇諗過將來個男仔會好驚咧？所以我諗將來嗰個另一半會佢會知道我做啲咩工作先啦。佢一定會坦白講俾佢聽嘅。你今日上晒電視都知，即係知道㗎啦。OK，係啦，冇錯，一開始就知道係啦，咁就冇咁多即係佢有咩顧忌或者咩嘢就可以溝通係啦，咁樣樣係啦，咁就明白多啲啦，又可以。所以嗱，其實咧周邊啲人都咁多恐懼啦。咁你嗰陣時要唔要同佢做思想工作咧？你請佢做你嘅徒弟之前？最初就冇話收徒弟咁樣嘅，因為醫學院都真係純粹同事，即係上司下屬咁樣啦。嗰陣時咧，我哋醫學院咧，即係要請一個人做解剖室嘅工作。咁我自己都係做管理㗎啦，咁我都要 interview 下啲唔同嘅人啦。咁有時咧，我哋喺上網咧都會見到有啲人咧，成日都會講嘅話，如果係去做殮房工作咧，要你又要對住個遺體，跟住咧要你清潔過嗰個發咗毛啊、發黑嘅遺體啊，跟住咧要搬運睇下你嗰個力氣夠唔夠啊，跟住做文件咧，跟住咧就要
俾份嘢你，跟住咧你要跟住呢啲嘢就填翻晒落去，跟住啲指示。嗱呢個咧，我覺得咧，如果以現代嚟講咧都啱嘅，因為喺而家咧，例如公眾殮房咧，如果佢要請一個例如殮房嘅助理咧，佢係要做晒下邊我叫做最下欄嘅工作咁所以咧公眾殮房的而且確會有啲例如無人認領遺體啊等等咧，佢真係可以係發黑晒、臭晒、發晒毛啦，或者可能我哋之前講過有啲非自然死亡嘅遺體咧，即係嗰個殮房嗰陣味咧，其實都好強烈嘅，佢唔會好似醫院咁咧。醫院雖然都有少少味，但係咧同公眾殮房比咧係差得遠。咁所以咧佢要接觸個遺體，要唔會哇好大反應啊，會嘔啊，好驚啊。跟住佢要夠力搬咧，有啲遺體咁可能都可以200幾磅㗎嘛。咁雖然話2個人啫，但係咧你冇咁上下力氣都好容易工傷嘅。咁所以咧，我去 interview 咧，醫學院就多少少嘢嘅，要睇學歷嘅。咁 interview 嘅時候要睇下佢個背景。咁例如好似佢咁，佢未必接觸過遺體嘅，但係佢讀理科、讀 bio、讀即係讀 chem 呢啲已經有啲關事啦，已經好明顯係。咁但係佢真係驚唔驚咧？其實我哋同佢傾完偈咧，即係冇得傾完偈就算嘅 interview，都係要帶啲面試者去解剖室。即係你都係要俾佢見一見，睇下你咩反應先。都係要見下遺體嘅。一去到暈咗就唔使做啦。係啦，因為我哋就唔會有啲話變咗發咗毛嘅遺體考驗佢啦。我哋會有人示範抹一抹身係點。咁你拎住塊布隔住個遺體嘅，咁你都要睇下佢肯唔肯掂落去摸觸感㗎。咁跟住要包翻落個屍袋度，跟住由一個位再有人同佢一齊搬去另一個位，咁佢會睇一次嘅。咁我哋會教佢要注意啲咩嘅，咁都問佢想唔想試，唔想試咧都唔使夾硬嚟嘅，想試就再做過，咁都唔係太難嘅，我哋揀啲好瘦嘅。咁你請人難唔難咧？如果咁樣講，都唔係容易，我試過咧 in 嚟 in 去都係 in 唔到啱嘅人啦，同埋咧我哋都會俾一啲人體標本佢睇下，跟住叫佢呢度拎去嗰度。即係基本上嚇你唔死你做嗰份工啦。但係我覺得你呢個過程，你基本上好似喺度嚇人咁多過請人喎。嗱，都唔係嚇人嘅，因為本身個工作真係做起上嚟咧，係可以再嚇多。都唔使咁快係嘛？你真係咁咪叫人快啲扯嘅啫你。因為咧啲程序咧實在太過繁複啦。如果一請完佢嚟1個禮拜，跟住就話走人咧，咁就要重新又再搞過一次咧，就難夠。佢咧最初請嘅時候咧係做即係遺體捐贈嘅聯絡主任先嘅，就唔使考呢啲嘢。不過佢見我哋做得多咧，做下咧。咁佢用幾耐時間適應咧？可能你等佢講。潛移默化係嘛？我諗做咗2-3年啦。都2-3年啊嘛！佢頭先講一嚟就俾啲內臟嚟嚇下你啊，叫你摸下個屍體啊，咁你冇經過佢呢個鍛鍊㗎嘛？你係慢慢咁樣接受㗎嘛？嗰時因為要入解剖室去協助嗰個教學工作，咁所以都會見到整個嗰個遺體嘅。第一次見驚唔驚啊？我會有啲好奇，係啦，即係一嚟就尊重啦，係啦，跟住第二就可能會多啲會好奇即係有啲醫科生可能係透過即係解剖認識到呢個器官我發大咗，原來生前佢係有呢個病嘅，係啦，咁我就因為我有讀生物咧，係啦，咁就會多啲可能好奇原來就算即係一個唔認識嘅，可能就咁捐贈咗個遺體，但係佢嗰個貢獻都係有嘅咁樣樣咯。我知道你仲做咗啲幾偉大嘅嘢喎。嗱，我知道有啲女性咧好早就即係冇咗 BB 啦，早產咗啲 BB 啦，或者啲失胎啦。你好似處理嗰啲失胎嘅喎。係啊，係點樣嘅情況？係啦，我而家嗰個工作咧，有時都會幫一啲未滿24週嘅少天使爸爸媽媽去協助佢哋嗰個少天使嗰個即係告別禮嘅，係啦，因為喺而家嚟講咧，係啦，未滿24週嘅BB 咧，譬如我想安排即係火化係啦，咁但係佢就唔屬於食環署嗰啲火化，即係嚴格嚟講係屬於醫療費㗎嘛。係啦，冇錯。咁所以我哋都試過接觸過唔同啲爸爸媽媽咧咁佢都有啲經歷係啦，咁佢哋我覺得都深刻嘅係啦，即係有啲爸爸媽媽佢哋唔係好知咩原因係啦，佢哋可能上到嚟係啦，即係因為我哋嘅服務都有啲係佢哋可以揀下為個小天使去揀下啲盒仔啊，係啦，因為佢哋係要好分解嘅，係啲盒仔啊、啲衫仔啊、啲
唔同嘅截肢啲心。大概都手板咁大嘅啫嘛，係咪？嗰啲未夠24週嗰啲 BB。都要睇下週數嘅，因為如果佢真係接近24週咧，都已經可能有一個寶礦力水樽咁嘅大細㗎啦。咁上下都好細嘅啫嘛。係係。最細嗰個幾細啊？即係有啲係嚟，即係最細係咪得咁多嘅啫？試過做9週、10週咁樣樣咯，咁就真係咁。即係咁一寸到嘅啫喎，即係不過有手有腳咁樣，有面係嘛？即係少少見到咯，唔一定係好完整。咁嗰啲咁細嘅，你哋都做少天使嘅葬禮啊？係啦，冇錯。咁嗰啲咁細點着衫咧？有啲義工好好嘅，即係我哋就即係分享呢個意見啦。咁我哋就傾咗咧，佢哋會織咗一啲好似啲籃，即係搖籃咁樣樣嘅嘢啦，係啦，咁就好似咧佢就算未係好着到衫，但係我哋幫忙清潔，佢都可以擺喺個籃，即係一個織嘅冷嘅籃嗰度，咁就好似佢都係喺媽媽嗰個即係個溫暖之下咁樣樣咯。因為我哋之前就提過有一集咧，都話係有啲老人家啦，就喺即係信義會馬鞍山地區長者中心咧，咁有啲歐織隊嘅老人家去織衫。咁但係始終織衫咧，佢都個限制咧，就係佢只可以大約15週左右嗰啲咧，就有翻咁上下大咧，就真係叫做着到件衫。咁無論佢24週定係24週以上嘅真係 BB 都好咧，其實都適合去用呢種方式嘅。咁但係如果佢得10幾週，甚至乎細到好似有 wing 講話啦，得嗰8週到10週咧，咁細粒咧，咁就唔會着得到㗎啦。咁所以咧就佢哋做一啲可能係織啲籃仔啊，甚至乎另一啲義工咧之前可能女青年會啊或者其他咧，佢哋有啲布咧係做啲袍仔或者包布仔咧，都可以用呢個方式，就唔使同佢穿手穿腳啦。因為對呢啲咁少嘅小 BB 咧，佢啲手腳個組織太軟啦。我稍為喐動多少少力度咧，可能都驚整親佢。咁所以就包住佢咁樣咧，或者有個有個小搖籃咁樣咧，咁就會更加好啦。咁你哋幫佢做埋嗰個儀式，大概個儀式係點樣樣㗎？你會睇下佢哋有冇宗教信仰嘅，係啦。咁大部分都冇嘅，係啦。咁但係我就會幫佢哋清潔好，係啦，做好晒衫，咁就通常會特別去預備一啲音樂咯，係啦，可能係適合即係可能係即係 BB 或者兒童啲一啲歌或者一啲輕音樂，係啦，咁就多啲係嗰一刻可以容讓到爸爸媽媽我有個時間可以同即係小天使有個道別咁樣樣咯。咁跟住係安葬咧，定係火化定係點樣㗎？亦都睇爸爸媽媽選擇嘅。而家咧食環署高連神國啦，係啦，佢都有個天使花園嘅，係啦，咁可以安葬，跟住安塊碑咁樣，咁亦都有，係啦，咁或者我有啲係我想火化，咁然後我有咗一少少骨灰，係啦，呢塊翻屋企。喺邊度幫你火化？都係政府。食環署係啦，咁冇人到喎。係啊，因為而家食環署呢個咧就喺葵涌墳場咧，佢而家開咗嗰個叫永愛堂。咁之前我有提過土葬啦，咁但係如果係政府永愛堂呢個火葬咧，其實佢個火化設施係好好嘅，因為佢專登設計有個好靚嘅小禮堂啦，有落地玻璃啦，同埋咧我哋平時話我哋成人咁樣啦，我哋有個路軌，跟住咧就推入去，或者咧和合石咧嗰個就係降落式嘅火化場嘅個入棺材嗰個地方。咁但係如果永愛堂嗰個咧，佢係專登咧，佢設計到咧放係俾爸爸媽媽係可以親手將個棺材仔或者嗰個紙盒仔咧，就放落去一個房仔咁嘅地方。咁個房仔咧，佢個設計咧就係為咗話好似係爸爸媽媽咧送 BB 入佢個睡房咁樣。咁跟住咧係可以係閂埋道門啦。跟住之後咧，佢唔係話撳掣跟住即係叫輸走咗咁樣啦，而係佢撳掣係幫佢熄燈。就好似話BB 要瞓覺啦，跟住熄燈咁。好可憐啊！想想真係好痛心，但係有一個又係好欣慰嘅事，就係香港政府都做咗咁多嘢，即係為啲人民即係呢個以前係醫療廢料㗎嘛。係啊係啊。係邊一個人令到政府做呢一樣嘢嘅咧？點樣推動㗎？我諗其實都好睇就係因為之前喺食環署啦，咁無論即係可能處長或者副處長。佢哋咧都留意到坊間有一啲叫天使花園啊，或者有啲新聞都見到佢哋有啲聲音。咁但係土葬咧，可能對於爸爸媽媽嚟講咧，就覺得即係好好嘅，可以葬落地方咁。咁但係有啲BB 咧，其實對於爸爸媽媽嚟講係想攞翻個骨灰。咁所以如果火化個好處就係，如果佢週數唔係太細，一般咧如果12週以下咧。佢未必攞到骨灰，咁但係如果多少少週數的話咧，係頭先我講嘅永愛堂咧，我哋同佢做好晒手續，真係入到去做埋火化咧，
佢係可以同一日嘅，即係我朝頭早送去啦，同一日晏晝咧食完飯翻嚟，可能幾個鐘左右咧，佢就會俾翻骨灰嚟。而且呢個永愛堂側邊咧，有個好靚嘅小水池，同埋側邊有個小花園。咁小花園咧，佢仲落咗個欄杆咧，係俾啲爸爸媽媽或者啲親朋戚友咧，係寫啲説話就掛上去啦。咁同埋咧，佢有個小花園就係當日如果幾個鐘頭後攞翻骨灰咧，爸爸媽媽可以決定個骨灰帶走或者咧撒落花園。咁撒花園咧，落咗去之後咧，佢隔離咧仲有一個房仔咧，係有個電子屏幕。係可以篤篤篤，咁啊可嚟做乜嘢咧？其實原來係可以做啲先人嘅網站，咁咧你即係幫佢做一個，幫你做埋個網站。係啦，你可以自己入，你有個 account， 有個戶口，跟住咧就係俾呢個先人咁樣咧，佢就可以就擺咗啲資料上去啦，跟住有啲紀念啦。咁真係唔用個骨灰花園都好咧，佢帶咗個骨灰咧，咁例如好似我哋社企咁，有啲小飾物咁樣咧，骨灰飾物咧，佢哋就可能會揀呢啲小飾物去放 BB 個骨灰。哦，即係啲飾物將個骨灰放落去，咁所以你話如果係大啲嘅 BB 咧，佢就會有多啲骨灰啦。如果你得咁細個骨灰都得幾粒咁樣就好少咁樣。咁但係呢個真係幾好喎，冇乜人講㗎喎，即係原來有咁好嘅服務嚇。因為應該話未滿24週嘅小天使咧，佢哋未必一定喺醫院殮房出嘅，係啦，咁所以有一啲咧可能未必有一個好好嘅一個禮堂，係啦，可以俾爸爸媽媽去道別，係啦，咁所以喺嗰一度有個禮堂，又唔會太趕急，係啦，有個時間，係啦，或者可能有時佢哋想安排即係南無師傅或者佛教法師去做啲儀式，咁嗰度都可以有一啲時間去俾佢哋去做。咁呢啲係咪都係嗰個 BB 喺醫院度跌出嚟嘅？即係喺醫院度冇咗嘅。但係如果係有陣時去一女人可能會去下洗手間，咁個 BB 就跌咗出嚟啦。咁嗰啲點樣咧？嗰啲係點樣算數啊？嗰啲咧，我哋就試過叫即係家人咧，可以揾翻啲私家醫院，係啦，即係總之醫生咧去出到一個證明證明呢個係一個即係小天使啦，係啦咁樣，係啦，咁然後就可以拎住呢個文件咧，就向食環署申請，係啦，我哋都試過有一次係嗰個告別儀式係喺媽媽爸爸個屋企嗰度做嘅，係啦係啦。我都試過建議過，即係有時佢即時發生咧，咁可能通常係個爸爸即刻打電話嚟去問啦。咁頭先啱啱講就係啲手續文件嘢啦。咁但係嗰一刻個 BB 出咗嚟咧，我哋都會建議睇下佢屋企有冇啲類似啲食物盒嗰啲咧，就即刻裝住佢。如果屋企有雪櫃，可能係真係要雪住佢先嘅，因為其實佢都幾快容易會變壞嘅。咁我都試過咧，如果但係有時有啲屋企人覺得，哎呀，我唔想雪住佢喎，即係好似好奇怪，我哋係用翻呢個雪櫃。咁當然佢可以第日換咗個雪櫃嘅，但係佢唔用雪櫃，如果暫時叫做留住佢一日。你講嘅係冰格定雪櫃啊？雪櫃冰格兩樣都得，係啦。冰格有個唔好處咧，就係因為佢雪得太冰咧，個 BB 嗰個組織咧，或者佢個身體咧，佢好容易會黏住，因為佢雪到冰結咗咧，係會黐住個盒，就會黐住個盒。咁但係如果你擺落叫做3度嗰個叫做保鮮格咁樣嗰啲咁樣咧，佢就會保存得好啲咯。但係如果佢真係唔好想放落個雪櫃咧，我都會問，因為我哋始終經歷過疫症咧，好多人屋企咧都有嗰啲消毒酒精咁樣咧。我話你真係有個盒仔有個樽仔咧，你如果個酒精個量有一樽仔咁樣咧，你照倒晒落去咁樣，其實佢浸住佢一日咁樣，其實都冇乜大。但係佢唔會浸到啲皮膚縮晒咩？你浸酒精佢會縮嘅，但係總好過佢變壞啦。同埋你始終佢個 BB 佢失胎跌出嚟嗰時候，如果佢係即係唔係日間唔係辦公時間，咁你始終可能有機會要等多半日或者等多一晚咧。咁呢個叫做燃眉之急，去叫做儲存住先。咁因為我都冇得話上門幫你即係幫佢收咗先嘅。但係如果真係最好咧，就跟我頭先個方法，跟住之後即刻去再做。酒精需唔需要稀釋啊？即係你有一樽酒精係幾多度酒精啊？用翻一般我哋75度酒精就得。點解會啱啱失胎啲 BB 容易腐化變得咁快咧？點解會比大人變得快啲嘅？因為佢始終有個血嘅組織出咗嚟咧。如果佢係我哋而家咁樣叫做室溫或者冷氣開咗冷氣都好咧，其實佢始終都會慢慢好快就會變壞。佢唔係好似我哋人體咁咧，有陣皮膚有個保護膜咁樣嘅。咁佢係一個即係一出嚟已經係一個血肉嚟嘅。明白，係我哋因為人大人嘅或者係足月嘅 BB，佢嗰個皮膚就會厚啲嘅。如果係咁跌出嚟嘅皮膚，所有組織都會薄啲，所以就容易會變啊。明白。OK，咁呢個其實都幾有資訊性嘅，即係唔好擺落冰格，因為黐住個盒。
以前咧政府未有話呢個叫永愛堂，甚至乎政府嘅灰花園或者個葬嗰個花園咧就叫永愛園嘅。咁如果係即係將軍澳華永遠墳場啊，或者係荃灣華永遠墳場，咁佢哋啲叫靈興園啦，就係華永會嘅。咁但係其實之前都有講過啦，其實就算基督教、天主教啊、佛教、伊斯蘭教都有。咁但係我覺得咧，宗教係好着重呢啲嘢。點解咧？因為喺宗教信仰嚟講，一個人咧唔係人死如燈滅嘅，佢個生命咧即係有佢呢一期，亦都有佢即係下一個階段。咁唔同信仰可能有唔同諗法，但佢仍然好尊重呢個生命，亦都希望呢個生命，因為太過短暫，佢嚟到呢個世界，所以有個好啲地方去安葬俾佢咧。希望佢可能真係即係下一期會好啲啦咁。咁但係我估政府自己都即係意識到一樣嘢，咁除咗喺殯葬設施之外咧，其實我覺得喺醫院個做法咧都改善咗好多。係咩？因為我哋最初我哋社企4年幾啦，都就嚟5週年啦。咁最初我哋做啲小 BB 咧，佢嗰啲醫院咧，好多醫護人員咧係唔係好識呢啲嘢咧？其實佢可能對個 BB 嗰個做法就係唔好話原來可以申請，其實佢哋自己都唔知道。咁所以爸爸媽媽可能一經歷完仲係好傷心嘅時候，個醫護人員就問佢我哋幫你處理咗佢好唔好啊？咁爸爸媽媽咁後生唔識呢啲嘢，咁梗係好啦。咁好咗就其實佢未必知道原來係當咗醫療廢物去處理咯。即係抌咗落垃圾桶咁上下啦，係咪？佢係一堆叫人體組織嘅醫療廢物，就去用翻正式嘅途徑去銷毀啦咁。但係如果我真係爸爸媽媽要個別處理都好咧，好多時咧就要同醫院裏邊嘅病人聯絡中心或者病人資源嘅中心咧去做呢個交接，要聯絡或者要做翻一啲申請。即係要講話我要翻咁樣先得。係啦，你唔講要咧，佢可能過1-2日咧就真係已經燒毀咗。你諗多幾日先至話想要翻咧，就已經太遲。而且佢燒毀係同人哋割出嚟嗰啲盲腸啊，擺埋一齊，係全部撈埋一齊咁就一齊去燒嘛。咁其實父母一定唔想咁樣噶嘛，如果知道係咪？咁所以以前係會咁樣撈埋嘅，但係而家因為有咗政府呢啲設施，尤其是多咗永愛堂之後咧，而家每一間醫院咧，佢已經會出一個標咧，就係話我淨係想揾單位去運送呢啲叫小 BB 嘅遺體去永愛堂。我哋都試過接過有2間醫院都有咁樣嘅要求嘅。咁所以我諗呢個過程亦都見到醫院都慢慢改變緊啦。即係醫院而家唔會話去問佢你要唔要㗎啦，即係當你一定要，係咪即係以前係當你唔要多㗎嘛？而家係咪即係當你要多？而家會問多，都一樣會照問佢。如果問咗佢話想要翻咁開申請咧，就算佢話唔要都好咧，佢都會分翻開同其他嗰啲叫切割咗嘅組織，就唔會擺埋一齊㗎啦。分開咗。佢會真係變翻係一個 BB 咧，佢會儲埋一齊，跟住一次過就會車去呢個永愛堂，跟住永愛堂就再逐個燒咧。咁我覺得呢個就係進步咗嘅，的確係。係好進步添，即係佢起碼尊重咗一個逝去嘅生命啦。無論個生命係咪真係可以變成人，咁佢仲係咁樣去做，咁變咗唔錯。咁係即係醫院而家有一種指引㗎咯喎。有晒呢個指引啦，同埋以前我同阿 Wing 都試過接遺體咧，有啲醫院咧係咁樣嘅，佢個膝胎出咗嚟咧，佢係就咁袋住個一袋咧，係可以個胎盤連臍帶血水一袋咁樣袋住全部嘅。咁所以如果個媽媽去同佢陪佢領遺體咧，我有時咧我都會睇下邊間醫院。我知道呢間醫院咧有時會咁樣咧，我話不如我幫你去睇咗先，你淨係對個標籤就得㗎啦。咁我哋真係我同阿 Wing 可能真係清理好晒、做好晒個樣，入好晒盒咧。咁爸爸媽媽見嗰面咧就係一個好樣啲嗰面咯。但我都試過，我見過有啲醫院咧又係幫個 BB 咧抹好晒身啦，清理好晒啦，幫佢着埋即係包埋個袍仔啦。跟住咧係獨立一袋袋咁做啦，因為我都試過有啲係擺埋一堆又有，我試過喺個雪櫃仔搭埋又有獨立一個或者放落去正式成人嗰個殮房亦都有，甚至乎試過咧係拎去醫院嘅病理解剖室咧，好似當標本咁浸住，跟住咁樣或者有個盒一個好似啲 sample 咁有個盒裝又有。不過我個人覺得咧而家嘅做法咧。如果要講叫衞生整理度咧，可能去個 lab 度做，即係佢整樣整理咧，可能會仲好啲個 BB。但係如果有啲護士啊佢哋真係再細心啲嘅話咧，就用我頭先講話幫佢清潔好晒、包好晒先一個
入去個雪櫃，呢個就人性化好多。即係咪你哋去邊間？即係譬如叫你去邊度接，你已經估到係咩打包㗎啦，係嘛？即係有啲醫院係做得好啲，有啲係一袋。早期係咁嘅，係而家平均都好嘅，但係早期係好參差。即係而家唔會再有一袋咁樣，好似全部撈埋晒咁樣俾你㗎啦。而家都冇見喎，而家以前真係有。咁即係話我哋改進咗好多啦，即係成個系統都改進咗好多啦。咁呢個都係好嘅，即係社會進步啊嘛。即係社會進步就係睇點樣去處理呢啲死胎啊，甚至係動物咯，係咪？即係你個愛心程度係高咗啊嘛。因為呢啲根本如果係喺個社會係好差嘅時候，冇得食啊、動盪嘅時候，一定唔會咁人道啦，係嘛？咁啊，再想問下你啦，作為女性，你覺得你個角色喺呢一個行業入邊係點樣咧？我覺得女性咧都有女性嗰個好嘅，係啦。我記得有一次咧係例如嗰啲去世嘅即係先人啦，係啦，係媽媽係啦，或者可能係可能啲即係小朋友係啦，咁但係可能係女孩子嚟嘅係啦，咁佢哋有時啲爸爸媽媽都會特別要求可唔可以即係女性可以幫佢做清潔啊，係啦，或者係即係可能啲小童可能係即係着衫各樣嘢咁樣係啦，咁呢一個就會有一個特別嘅優勢啊，起碼佢哋會覺得啊，即係我啲家人唔想係話有男性在場嘅。我記得有一次試過幫一個又係少天使嘅係啦，咁但係爸爸媽媽嗰時就特別咧係喺外國買咗啲衫仔翻嚟係啦，咁我記得嗰件衫咧係比較特別。有少少難着嘅，係啦，咁但係我嗰時就即係同另外一個即係我哋嘅同事去即係協助，就幫佢即係清潔啊，同埋即係着翻好，係啦，咁呢個細心程度就會即係可以俾爸爸媽媽即係見到其實我俾小天使一啲心意，其實都可以送到俾佢，係啦，咁爸爸媽媽都係有一個即係安慰。即係女性始終都係細心啲嘅，譬如件衫着唔到嘅，你剪開咗佢再縫翻，同佢咁樣駁着上去都仲會做到。係啦，冇錯冇錯。咁所以即係女性多唔多咧？呢個行頭，你係咪比較真係少㗎？多數女性就會係化妝師比較多，係啦，但係如果係殯儀嘅策劃咧，就相對男性會多啲嘅。即係話幫你全部一條龍服務，請晒喃嘸師傅啊，做法事係咪呢啲叫做策劃師啊？即係呢種，或者可能就叫行街咯。以前啲人唔知點解，而家有咗破地獄套戲睇過，就大家開始知個理解啦。即係破地獄個角色就係嗰啲叫策劃師啦，即係以前叫行街。即係如果黃子華嗰個角色就係叫行街啦。咁當然如果佢喺個殯儀館，通常都係可能係即係殯儀先生啊，或者即係經理啊咁樣啦。咁但係以前就幾乎係9成9咧都係男性嘅。以前好似都冇聽過有女人嘅。幾乎係男性嘅，都有少少係女性嘅，我都見到有啲叫上一兩代嘅話，咁但係去到新一代咧，我都見到係多咗女性，因為我覺得咧以前咧就做殯儀咧就係好權威嘅，就係我講咗啲嘢係咁樣，啲儀式係要咁樣，傳統話係咁嘅，宗教上係咁樣嘅，一般人係咁樣嘅，咁其實屋企人聽完就冇乜辦法反駁㗎，係啊。咁但係我估而家我哋都係講緊係大家開始識得揀啦，或者識得係想個服務咧係細心貼心啲，甚至乎咧有好多可能其實而家都好多文件上要處理嘅喺殯葬啊、喪葬上，甚至乎有時我哋做一啲係遺體嘅出口或者入口咧，咁嗰啲我哋除咗要做遺體防腐咧，要睇晒佢啲文件啊、啲證啊，要睇晒所有嘢。我覺得呢啲咧，其實可能女性又會比我哋做得更加理想。即係有特殊嘅情況發生，就係女性同埋有學問嘅人去做啦，因為你好多牽涉好多文件啊啲嘢。但係一般嘅普羅大眾嘅咧，都仲係男性主導喎，即係啲行街嗰啲都仲係啲權威性嘅阿叔父嗰啲去管㗎係嘛？但係我諗而家大家都有時人性化啲看待啦，或者我哋公司咧都我會咁樣講啦，我哋會有一種就係話係想將哀傷輔導咧去結合我哋做殯儀嘅服務，而唔係將佢分割嘅。因為啲社福機構咧傳統嘅社福機構有呢啲殯儀支援嘅，咁但係就殯儀支援就還殯儀支援做嘅嘢，社工就還社工做嘅嘢。咁但係我哋就覺得呢樣嘢係可以同步嘅。咁尤其是因為阿 Wing 本身都係一個即係其實佢喺城市大學係再讀咗一個輔導學碩士咧，係有個正式輔導員嘅牌，所以我就更加會鼓勵佢即係我反而我都冇呢個
學歷嘅時候，我都會同佢講，其實有好多嘢都係我可以教佢嘅，但係有啲嘢去到新一代，亦都要由新一代再融合、再去創新、去再改變、改善個服務咯。即係你用你嘅實踐經驗去加深佢嗰個學術經驗咯，學術嗰個履歷。因為我而家睇到係咩咧？我睇到就係一啲傳統嘅舊式嘅嗰一班人做緊嘅殯儀，同埋你哋呢啲新式嘅社企方面讀過書嘅、讀好多書嘅人，甚至碩士學位嘅人去做呢一方面嘅行業，咁係變咗一個過渡性，即係好似之前香港政府對呢啲死胎、BB 仔嗰啲死胎嘅不重視，一袋嘢俾你，到而家係做到咁好，去咗一間房間度仲要媽媽爸爸熄燈，你睇到呢個過程嘅演變啊嘛。你咪睇未來嘅10年，會唔會係由你哋呢一種嘅，即係唔好逼人哋去買最貴嘅棺材，唔好逼人哋去做最貴嘅儀式，而係做啲合理嘅嘢？會唔會係呢一個嘅趨勢會係取代以後嘅發展呢？我覺得就唔會取代嘅，因為真係嗰樣方式咧，又可能會啱某種人嘅口味。因為我真係六神無主，你有個權威性，我信晒你，咁佢仍然有佢嘅市場嘅。咁但係我諗好似我哋呢一種咧，我會形容我哋公司咧，希望做到一種叫做專業啦，但係亦會有人性化。人性化得嚟咧，係我哋所謂叫有溫度嘅服務咧。咁我覺得無論係女性或好，或者佢係有個叫輔導學背景嘅又好，咁其實佢都唔止輔導學嘅，佢都考咗個美國嘅死亡學嘅院士嘅添嘅，佢有個好專業。咁所以我覺得呢個係喺個過程裏邊咧，專業咧唔係淨係專於個殯儀咯，而係我哋係一個死亡工作，好似你開場咁。呢個死亡工作咧，我哋係面對緊無論個遺體啦，面對緊我哋嗰啲喪親者嘅家屬啦，甚至乎我哋做一個儀式，裏邊好多人參與㗎，咁嗰啲都未必係喪親者，但係佢同個先人係有啲關係嘅。咁所以我哋點樣喺個儀式度頭先講話做得有溫度咧，其實係希望個氣氛個氛圍都係幫到大家咧，係喺參與嗰度咧係好舒服，無論死者第一身。第二身可能係佢直系嘅親屬、最親嘅親友，定係其他其實好耐冇見嘅人去參與嘅時候，其實有個機會去好好送別，去 say goodbye。咁我覺得佢哋呢一代就即係我可能好似咧好資訊嘅時候講嘅，但係佢哋講咧係會好唔同嘅。即係咁樣講啦，即係專於業同專於心。阿 Wing 呢一個咧係專於業之外，佢仲專於心，佢冇需要去讀咁多書嘅。係咪？佢而家其實已經夠啦。你要去做呢個行業，你做得好好。如果你係已經係有晒所有嘅基礎，你要去收咩錢，你要去點樣做都係可以嘅。但係你有專於心，你點解要去讀咁多書？就因為你係攞個心嚟做，所以你係想多啲啊嘛。所以呢個我覺得你收個徒弟收得真係好。你真係你以後老咗都係靠佢嘅。係啊，我而家有時咧，即係我又唔係真係老佢好多啦，老佢10幾年啦。咁但係嗱，雖然我哋係殯儀社企啦，我哋有時都遇到啲真係會好有錢嘅客人都有嘅，尤其是因為佢哋知道我哋特別喺處理遺體嗰個優勢咧，呢半年都試過有2單係真係好有錢。即係你居然有錢佬嚟揾你啦而家？唔係嘅，其實我以前不嬲都有嘅，因為香港做遺體修復同遺體防腐咧，呢方面我都算係最前嗰少少人。但係你哋從來都係即係知道係一切從簡啊，知道你哋係唔會好識要錢嗰種人嚟㗎嘛。但係因為我哋有時會外判俾我哋嘅，我本身我20年前學師我都喺香港殯儀館啦。其實呢20年除咗我自己原本嘅工作之外，有時我都會幫下我師傅手啦。講真咧，係得香港殯儀館，其實香港最有錢、最出名嘅人好多都喺嗰度咧。我唔係負責接佢呢個殯儀嘅單嘅，但係你負責幫佢做部分嘅嘢。但係我就係負責部分咗，就係做佢遺體防腐或者遺體修復咁樣。咁樣終於有錢人嚟直接揾你咯喎。咁我開咗社企之後，近呢2-3年係多咗嘅，係。咁點咧？有冇分別咧？你都係收翻佢你嗰個正常價㗎喎。我哋其實咧，我唔會話我一定係收貴咗㗎啦，因為我知道佢哋嘅要求係會高啲嘅。即係你收貴咗嘅原因唔係因為佢有錢，而係因為佢要求高咗。因為要求高啦，Okay。佢用嘅藥水啊，用嘅所有物料，佢都想我用最好啦。咁仲要用好啲嘅藥水有咩分別咧？人都已經係屍體啦，仲要用好啲嘅藥水，差啲嘅藥水。其實我覺得咧，頭嗰80%可以做嘅嘢咧係大同小異嘅，但係當你啲嘢去到要再靚啲、精益求精咧，係可以用得貴好多都得嘅。但係前邊基本嗰80%其實對大部分人嚟講係足夠。我有啲好奇啫，你啲藥水國產藥水同來佬藥水擺喺個屍體上邊有咩分別啊？其實唔止藥水嘅，即係例如我之前有一個個案咧，佢過咗身，但係咧因為咁佢係做佛教儀式啦，咁但係佢過身嘅時候咧已經要誦經咧，
已經係要誦經24小時以上㗎啦。咁變咗咧，佢就算喺病房過身嘅時候咧，佢已經有一段時間係可能24小時到30小時以上，應該30小時以上添，我記得係。OK， 等大家明先。佛教徒咧，即係個講法就話死咗之後若干時間咧就唔好喐佢嘅。總之佢係咁，你就擺定喺度啦。咁樣所以咧你就唔可以喺嗰個若干時間入邊幫佢做防腐或者任何嘢嘅。掂佢都唔得。掂都唔得嘅。咁好啦，咁即係話咧，佢所有啲誦經啊，所有啲事發生緊嘅時候咧，佢係冇防腐嘅。係啦，佢淨係開住冷氣房咁樣嘅啫。OK。咁所以佢已經經過一個冇去叫防腐階段嘅時間啦。其實防腐階段都唔一定要係我親手做嘅。其實入到放到落雪櫃咧，用雪櫃雪住咧，都係一種叫冷藏式嘅防腐啦。咁但係我哋做遺體防腐有幾種咧，即係可能冷藏式啊，做表面啊嘅防腐啦，做注射嘅防腐啦，做灌注嘅防腐啦，做即係要做解剖要做嘅防腐啦。咁但係普通人係基本上唔使做得太過複雜。咁好啦，咁佢過咗咁耐，佢都係冇經過防腐，即係話你入嚟做防腐嘅時候，你要做得重手啲啊？我就唔係做防腐嘅，我入到去嘅時候，因為佢可能之前個病都令佢有啲即係變化啦，咁所以係需要執翻好啲個樣啦，或者其實佢都唔需要防腐，因為佢可能用翻私家醫院嘅雪櫃咧，其實私家醫院個雪櫃已經又乾淨又靚又夠凍啦。咁但係點樣喺佢呢段時間，就算用一個咁靚嘅咁凍嘅雪櫃都好咧，但係佢哋要擇日嘅喎。咁所以如果佢哋要擇日咧，可能係講緊係佢過咗身後，其實係可能係個幾月、個半月之後、2個月之後咧，先至做儀式出殯。咁所以咧雪住佢始終咧都係有少少走下坡嘅。咁所以我可能上去每一次咧，可能係佢請我可能每個禮拜上去睇一次，去望一望、執一執，即係保持住定到佢個樣。而去到最後呢個幾2個月之後咧，就算佢雪櫃出翻嚟嘅時候，都個樣係完全係仲好 OK。呢個豪華服務喎，呢個真係即係你差唔多個零禮拜一個禮拜幫個屍體做一做 facial 咁上下。係啊，你可以咁樣講咧。咁我試過另一單就係女性，咁佢指明話着衫做呢啲嘢要有女性做。咁我話得我公司咧都有女性嘅防腐師，都有女性嘅同事嘅咁，所以我又會帶埋阿 Wing 跟住上去。咁佢就發揮到啦。嗱，我話我真係有女性同事，佢又真係識做呢樣嘢啦，同佢換衫啦，同佢真係去執一執翻個樣啦。咁變咗我係從旁指導多啲啦，就變咗。咁我又八下啦，你咁喺呢個過程中，你話如果係真係擇日嘅，有啲有錢人嘅，係咪真係到咁長嘅時間啲頭髮會長，指甲會長㗎？一路仲係會變㗎？呢個生物學角度咧係啦，可以解釋嘅係啦，因為啲人話啊，好似指甲會長咗，其實係因為人過咗身耐咗，佢會收縮啊嗰啲肌肉係啦，咁就所以變咗就睇落啊，即係肌肉收縮，但係啲指甲就好似長。即係但係唔係生長緊嘅。係啦，就唔係生長緊。即係我諗緊你每個禮拜要去幫我做 facial 嗰啲指甲一路喺度長，即係跟住啲頭髮好似又長咗咁樣，唔會有咁嘅情況嘅係啦，但係我哋反而就即係女性就會多啲係梳翻好啊，咁我哋亦都會問一問個家人哦，佢生前即可能一啲相係啦，咁我哋佢嗰個界係中間界側邊、左邊、右邊係啦，咁就等佢整整齊齊咁樣樣咯，係啦。同埋我哋都試過，之前有都係早幾個月之前咧，都同阿 Wing 做過一個就喺殯儀館度做遺體修復咧，即係佢唔一定真係話要係咩死於意外啊，或者係即係墮樓嗰種嘅，佢純粹係一個腫瘤嘅外露咧，佢就成個一個頸呢個位咧，咁變咗佢唔單止喺個位，佢影響埋佢個外邊個儀容，因為佢會拉住扯住咧，佢變咗佢個樣咧都唔係好平衡嘅，咁所以我哋去做可能係切割嗰個腫瘤啦，跟住佢多咗嘅皮，跟住我哋又要再切翻，再修補，要縫翻，跟住再補翻咧，拉翻正個樣啊，再做咧。咁尤其是咁個死者係女性咁，但係我覺得我都有個審美眼光嘅，咁但係我有時都會訓練埋佢哋啊我喺我做之前，我會問佢哋點做啦，跟住做成點，跟住真係我話如果要再做好啲，你覺得會點啊？咁又試下，有時佢哋個角度又同我睇有啲唔同咯。即係你講緊嗰個死者咧，佢嗰個腫瘤並唔係佢致死嘅原因，佢只不過都係致死。但係佢個腫瘤喺塊面度係佢，但係佢冇喺死前醫生同佢割咗。冇啊，因為如果做嗰個手術可能太危險，因為好近大動脈，因為。OK，咁所以你係死後之後幫佢做一個生前唔可以做嘅手術。係啊。
哇，犀利啊！同埋就會見到有啲家人其實都好着重佢哋嗰個先人嘅容貌咯，即係唔單止係希望喪禮順利，其實可能特別係媽媽嘅或者即係女性，佢哋會更加希望係個容貌佢哋可以即係譬如佢好貪靚嘅生前係啦，咁搽指甲油啊，或者係真係個容貌上可能本身係因為病所以消瘦咗好多，咁可能譬如做防腐或者修復就飽滿啲咁樣係啦，咁都係嗰個要。咁即係呢個都係開棺有瞻仰遺容嘅係咪咁樣？係嘛？就算冇瞻仰，啲家人最後嚟睇都希望好睇啲咁。係啊係啊，所以我哋做遺體修復而家都多咗咧，就係唔一定係死於意外㗎啦。基本上佢可能一個癌症病人咧，頭先講就話腫瘤外露可能喺個頸咧，咁我都試過有啲係做鼻咽癌啊、脷癌啊咁，但係有啲係純粹係佢個人係瘦咗好多嘅啫，佢可能講緊一個85磅嘅人去到唔夠100磅咁。咁我哋成個肌肉嗰個肌理咧，幫佢做翻起個質感係似佢原本個磅數咧。其實我諗對於佢最密切嘅照顧者咧，係好大安慰嘅。即係你做埋呢個死後整容喎，可以咁講。都整容嚟嘅咧，其實都係整容嚟嘅，都係有時喪禮啦，有啲好耐冇見嘅人，佢未必見到佢跌到佢最差個樣噶嘛。所以有時我哋都話：哇！一見到佢嘅時候，點解個樣唔同晒，認唔到嘅？咁但係當原來就算好耐冇見嘅人，最後都認得到咧。其實又係減少咗一啲創傷咯，亦都。咁呢啲死後整容會唔會好貴㗎？會唔會收好多錢㗎？嗱，其實咧唔係好貴嘅啫。其實因為同我哋話之前嗰啲叫墮樓散晒啲，嗰啲真係要用嘅時間多好多嘅。呢啲用嘅時間相對少咧，其實一定平過做一場破地獄咧，一定。哦，即係慳翻啲錢，唔好做咁多死者可以即係未必收到嘅嘢，不如就做一啲可以即係修復一下，等大家有心安嘅嘢，係咪咁樣？係，其實佢買少啲紙紮啊，嗰啲錢可能加埋，可能已經可能將佢轉移咗個錢放落呢度，其實唔係爭太遠。即係宗教都係令人安心嘅，咁但係有啲繁文縟節，譬如燒啲好貴嘅車啊嗰啲就唔使啦，係咪咁樣？明白。都係一種手藝嚟嘅，其實我唔可以貶低咗原本呢啲嘢嘅，但如果嗰啲嘢屋企人嚟講覺得重要咧，就其實係絕對係冇問題照做。但係如果本身佢自己都唔係好信呢啲嘢，即係聽人講話要咧，咁佢就諗下究竟邊樣嘢對佢嚟講更加好咯。你哋嘅好處就係咧，你俾佢哋選擇啦，係咪？同埋講俾佢聽，即係你可以做嘅啲咩唔使做咁樣，就冇咁權威性，即係大家有得商量下咁樣。咁即係變咗係一個年輕化咗嘅殯儀行業咯。你而家係咪普遍都好多換咗新血㗎啦？即係啲後生咗一輩㗎啦。而家係嘅，而家都多咗啲即係長生店啊，或者乜嘢都多咗啲年輕一代入行係啦，咁所以就好似變咗係即係有一啲可能傳統長者中意聽啲權威性嘅又有係啦，咁而家新一代，譬如我都試過接觸過有啲家庭，佢係有幾兄弟姊妹，但係咧有一個好細嘅阿妹咧係主要照顧者嚟嘅，咁但係佢哋傾咧即係有啲就喊下，有啲就可能嗰個最主要照顧者咧佢都表達佢好矛盾係啦，即係一方面佢爸爸過咗身，佢好似有啲釋懷係啦，即係我唔使即係咁頻撲照顧佢啊，但係另一方面咧佢又對於呢種釋懷咧佢又覺得好矛盾點解佢要咁樣諗咧咁樣係啦，咁我哋就比較特別啲係傾一個喪禮之前其實有啲個空間可以俾佢哋幾兄妹係啦一齊即係講翻係啦，可能一齊懷緬翻之後先至再傾翻啲後事係啦，咁後尾完咗之後，佢哋家人都有講話即係其實係好特別咯，即係好似係唔係一個好公式化嘅一個喪禮係啦，而係真係除咗係順利之外，喺前期個喪禮或者佢哋嗰個分享又可以好好咧係啦，咁佢哋往後哀傷嘅路又更加容易啲行啦。同埋我又想再問一問一個問題咧，嗱，即係你知道好多以前殯儀業都係即係父傳子啊，都係要家族噶嘛。好似我哋香港最出名梁津換記係嘛？喺上環嘅嗰個賣壽衣店，我同佢哋嘅老闆娘都好熟㗎。咁佢哋嗰個即係佢譬如講係壽衣呢樣嘢，因為佢哋其實都好權威嘅。我見到梁津換記佢哋咪出咗一本嗰啲殯儀書㗎嘛。係啊。我曾經都係參考呢本書去即係幫阿劉師傅做喪禮。嗰本書好好嘅寫得，即係講晒傳統所有嘅嘢。咁入邊亦都有講到咧，就話做子女嘅係應該為父母準備好壽衣嘅。咁而家仲有冇人咁樣做啊？即係一早就要準備好嘅喎。即係以前嗰啲人係每一次即係到60歲之後嘅大壽咧，咁佢擺壽宴嘅時候，嗰個主人家咧就會着咗嗰件壽衣，
去擺壽宴嘅，你有冇聽過啊？以前咧係會買定嘅，都唔好話壽衣啦，棺材都會買定添啦。棺材冇地方擺啊嘛。即係以前我講古代啲係我嘅時候咧，知道，我見過啊，即係我見過，即係吊喺橫梁上面咁樣。我直情嗰陣時，因為喺澳門咧，以前即係成日細個嗰陣時去何鴻燊佢哋嗰度玩㗎嘛，咁好似石燕子我冇記錯，佢間屋咧就有間屋嘅，嗰度有個棺材嘅。咁我咧就大驚咧，見到個棺材喺個即係後院入邊有一間屋仔入邊嘅，哇驚到不得了，即係衝去同我媽講，我見到個棺材，跟住媽你唔好嘈啊，呢個唔係叫棺材，呢個叫壽，係咪咁叫個壽板？係咪副壽？跟住佢哋每年要油油嘅，係好有錢嘅人先會咁樣做嘅咁樣，咁所以就即係聽嘅係有呢啲，但係咧。嗰個壽衣好似就話要買，都係要買定㗎嘛，係咪咁樣啊？以前嗰啲人真係會嘅，但係你話去到好似我哋呢啲叫做新型公司咧，就唔好話佢哋買定壽衣，我哋都未遇過真係會行到咁傳統嘅客人。我估佢有咁傳統就會揾翻真係傳統嘅殯儀公司㗎啦。佢哋調翻轉就好多都唔使先人着壽衣添，即係着翻自己衫咁樣咯。就會，不過我哋都會提佢要着啲鬆身少少衫啦，因為始終先人過咗身一段時間咧，啲關節已經好緊㗎啦。就如果太過窄身嘅衫咧，就變咗會屈到佢啲關節，就唔係咁好咯。咁所以嗱，你哋係新式啦，其實新式同舊式咧，中間都有一啲嘅衝突嘅。因為如果我睇完嗰本書之後咧，我就知道我要着7層嘅衫㗎喎。係啊。啲衫要冇袋㗎喎，因為你唔可以將以前嗰啲未放低嘅嘢擺喺個袋度攞走啊嘛。咁然後跟住你又上面有幾多幅被冚住嗰個即係嗰個屍體嘅，有啲被係乜嘢人送嘅，又係唔同嘅規格嘅，即係女婿送嘅、女送嘅，全部都唔同嘅。咁你哋而家係冇跟呢啲嘢行㗎咯喎。我哋唔係唔跟嘅，我哋反而要問佢想唔想跟啊。如果佢話我要跟，咁你做唔做到俾佢？唔係佢要跟，其實對你嚟講，我哋仲着數啲添啦。我哋可以買多啲嘢啊嘛。我知道，但係你知道嗰個規格，你有冇信心去跟得足嗰個傳統規格嘅咧？其實一定可以嘅。我哋雖然唔係話好似阿梁生咁，佢哋係即係正式做呢個壽衣店啦。咁但係我哋自己都有我哋合作開嘅供應商。其實我哋落單，如果個客人真係要咁樣做，我哋都係照去落，一定係揾得翻啱用嘅需要嘅物品咧，去齊全俾佢。因為我哋呢啲叫做中小企式嘅殯儀社企啦，咁就唔會話好似大嘅板鋪或者殯儀館咁樣。咁但係我諗我哋有我哋嗰個生存嗰個方式或者優勢，就我哋俾人有選擇啦。我哋可能有一啲新式啲嘅做法可以去揀啦。我哋其實有好多係西式嘅選擇，或者係啲個人化式嘅選擇都可以做嘅。咁但係佢如果做傳統咁樣啦，其實嗱照計嚟講咧，應該係仲着數啲添。咁但係我哋個宗旨都係覺得如果人哋冇話要求做嘅嘢咧，我哋就唔會專登加落去。但係佢想要，我哋都會盡量去做翻俾佢。即係我就係覺得就係有兩邊嘅，一邊就係傳統嘅，一邊就係你哋新式嘅。咁但係如果有啲人即係譬如講我哋始終係中國人，有嗰啲中國傳統咧，即係如果係可以融合嘅，又唔好好貴嘅，又全部做得翻晒標準嘅，咁就真係最理想咯。咁但係不過而家啲人都唔係咁即係着重咧，即係希望着件好啲嘅西裝咁就已經係 OK 啦，咁樣係咪？係啊，所以你會見到，就算破掉嗰套戲，阿文哥嗰個角色，你都估唔到最後係着西裝咁樣，就即係話其實同翻可能現代個文化都要慢慢接軌翻啦，因為實在有啲傳統嘅嘢唔係話可以咁容易做得翻㗎啦。咁講真，傳統都好難接受，即係好似頭先我講話要幫啲父母60歲之後買定壽衣，然後父母就着住嗰件壽衣去參加佢自己嘅壽宴。你其實離遠望到佢哋都好驚嘅。係啊，即係你見到一個識行識走但係年紀好老嘅人着住嗰件嘢話俾你聽，將來係攞嚟入棺材嘅。咁你去食嗰餐飯，你其實都等震咯。同埋嗰件衫唔係好睇嘅。係，即係咁樣。我反而係做過一啲儀式咧，係啲婆婆咁樣咧。咁佢以前咧係即係佢例如佢出席一啲叫重要嘅場合咧，佢會專登做一套衫嘅，甚至乎係抱孫啊，或者佢唱大戲唱歌咁樣，佢哋有啲好靚嘅衫整咗咧，最後係着翻嗰啲衫咯。佢又不至於係壽衣，但係佢因為呢啲叫傳統嘅衫啊褂咁樣，佢又有翻個美感，有翻一啲傳統嘅感覺咁。咁有啲人就會咁樣去攞個平衡咧，就會。咁但係不過你哋社企呢啲都係會叫佢家人提供衫啦，即係唔會去到咁要做衫啊咁樣呢類嘢㗎啦，係嘛？唔會㗎啦，係啊，因為始終就算佢以前着開嘅衫咧，到佢過身嘅時候咧，佢個身形其實好多都已經唔同咗㗎啦，都係有啲唔好話佢瘦咗啦，其實佢
本身佢個病最後令到佢可能水腫啊，或者可能身體已經變黃啊，甚至乎佢瞓床瞓得太耐，例如佢背脊會有褥瘡會爛肉啊，或者可能佢啲皮膚唔好，跟住會甩皮啊，會唔同嘅嘢咧，其實佢過身嘅時候咧，我哋都會建議即係喺醫院嘅時候咧，真係清潔好啲。咁咧清潔好啲咧，其實都令佢存放嘅時候個樣會好啲，都會着翻件新嘅衫俾佢。但係嗰件衫咧到出殯咧又要再換㗎啦，因為佢着下咧，佢啲體液都係會整到啲衫，會染咗落去嘅。係啊，咁所以有幾套唔同嘅衫俾佢，甚至乎咧而家我哋好興呢啲屋企人就話佢屋企仲留低咗好多啲衫啊遺物啊咁樣咧，咁我話唔緊要嘅，我話真係佢最中意着嗰啲衫4季衣裳咧。佢除咗着嗰套衫，話着翻自己嗰套中意或者靚仔啲、靚女啲嗰套咧，佢另外再鋪嘅時候再鋪翻嗰啲衫咯。係喎，你會唔會幫人處理埋嗰啲舊衫啊？即係因為以前啲人就話人走咗之後要將佢啲衫全部燒毀啊咁樣啊。咁你哋會唔會幫人？即係有冇你哋社企會唔會幫佢做呢樣嘢咧？我哋會教佢嗰啲衫咧可以點處理遺物點樣執嘅。點處理咧？因為嗱，如果衫頭先講咗啦，佢最好嗰件就着啦，另外中意嗰啲咧就鋪埋落去個棺材啦。咁但係真係有剩嘅衫咧，我覺得現代社會就好少話燒毀佢嘅，但係捐得到咧，通常無論捐衣物嗰啲箱啊，或者即係啲衫真係幾靚，就再拎去救世軍啊之類都得嘅。但係反而處理遺物咧，我都可以喺度講一講咧，其實係對於喪親者都有個迷思嘅，即係究竟我唔喐佢好啊，定一次過掃晒唔好要佢好咧？其實咧，我咁樣講咧，兩個都係比較極端嘅做法，而都唔係最理想。最理想嘅做法咧就係例如先人啱啱過咗身，佢屋企仲有啲唔同佢嘅嘢啦，咁都要視乎佢係有冇囤積啊，或者佢本身啲嘢砌得整理得好唔好啦。咁但係我都會提啲屋企人，其實唔使咁快執佢啲遺物住嘅，除非佢有啲嘢留低咗，例如佢留低咗琴晚整完嗰碟餸仲喺個雪櫃，咁梗係要處理咗佢啦。咁梗係，咁但係如果唔係嘅，佢係嗰啲嘢全部係唔會有特別變化住嘅。咁你就淨係要執嘅嘢咧，就係執陪葬品，就係我頭先講嗰啲着嘅衫啦，佢中意嘅嘢啦。咁但係我之前都有提過啲遺物，如果係有膠啊、金屬玻璃咧，就盡量擺近腳尾啲，唔好擺咁近個身啦。同埋如果火葬根本就唔應該擺呢啲添啦。其實原本都唔應該擺嘅。咁但係你話做咗呢個啦，一個人我哋過咗身到喪禮，可能3-4個禮拜啦，平均喺香港。咁呢幾個禮拜咧，就唔好搞咁多嘢住，安心專心做好嗰個準備個喪禮先。喪禮之後啦，有段時間咧，好多人做緊嘢，你會有啲迷失嘅。哇！真係之前係咁做嘢啊嘛，一做完啊，即係火化咗啦，咁咪等上位咯。咁可能都仲有啲嘢做嘅。咁但係呢段時間咧，最好就同屋企人一齊去開始處理去執啲遺物，因為咧前面大家個專注都係喺個喪禮度嘅。咁喪禮之後，咁個骨灰處理唔係太複雜，咁嗰陣時開始執遺物係可以，但係都唔好有一個期望話一次過執晒，因為一次過執晒咧，好容易出事嗰個位咧就係唔小心就會抌錯嘢。唔係，即係有陣時啲老人家中意收埋好多錢喺喺啲咩地方又冇講，咁你一下抌晒，你就連嗰啲嘢都抌埋。係啊。咁呢啲即係其實你最啱做喎，你女仔。係啊係啊，冇錯。另外一個方法，我哋都試過咧，係家人喺處理一啲遺物嘅時候咧，發現到啊，原來有本日記簿啊、電話簿啊，係啦。咁啊佢年輕嘅時候原來係計數嘅，係啦，或者係影相嘅，係啦。咁我哋有時候就會變咗啊，與其話我好似係咪要快速去處理咗佢咧？咁反而我哋就話啊，可能你可以將呢啲物品帶去個禮堂嗰度，係啦。咁就大家啲親友就可以睇下啲相簿啊，而理解到我爸爸原來好細心嘅喎，咩電話都會記錄低嘅，係啦，或者係原來佢影相嘛，嗰部相機仲流傳到而家，係啦。咁就用呢個位去一齊去懷念嗰個先人，係啦，咁亦都可以咯。因為執遺物就係一種懷緬啦，但係點解我頭先都講唔好一個人執咧？因為一個人執咧就有啲孤獨感啊，同埋有時個情緒起伏大咧，冇人喺身邊去支援你。咁所以我會鼓勵就係我哋咧係有啲計劃嘅。我哋可能做完喪禮之後啦，正式開始要執遺物咧。我哋就分3-4次左右執啦。即係你哋有冇呢個執遺物支援計劃係嘛？嗱，我哋教人點樣執啫，我哋就冇話同佢執嘅，因為我哋真係同佢去處理咧，
通常我哋係嗰啲叫死咗喺屋企一段時間，即係發臭啊唔同嘢咧，咁變咗我哋要做圍宅清理咧，就真係就另一種執遺物啦。即係你有圍宅清理服務嘅介紹嘅。我哋自己都有做，阿 Wing 都有同我做過嘅，都有同我一齊。咁因為普通執遺物咧，分幾次同屋企人執咧，就冇咁容易抌錯嘢啦，同埋有時有啲嘢睇落去有重要嘅話就容易執起啦，但有啲嘢15、16咧就大家一齊商量咯，見多幾次就知道嗰樣嘢重唔重要啦。但係如果你話去到遺宅咧，我哋之前處理過有啲遺宅係真係個遺體其實就係發臭，隔離咗有聞到，警察 call 警察爆門入屋，食環署真係執書隊就已經係即係領走咗遺體啦。咁佢都會幫你清理下現場嘅。咁邊個會幫你清理啊？即佢嗰種清理係消毒同埋最基本嘅。即係話佢係咪政府幫你消毒？係啊，即係佢哋執遺體嘅時候。係食環署嚟收嘅。係啊，因為因為佢個遺體已經變晒，已經係要打包。OK， 即係食環署會幫你噴下啲殺，即係消毒嘅。係啦，起碼都會噴咗個殺蟲水先嘅，起碼因為佢真係有蟲嘅，真係有啲蟲喺地下，有啲烏蠅飛下飛下咁。咁但係到警察鎖咗屋，跟住做好晒佢哋啲手續文件解鎖咧，咁其實都係要處理嘅。我哋處理遺宅清理啦，我哋就會比較細心啲，同埋我哋都想啲嘢均真啲嘅，因為你坊間你就咁揾人清場掃場咧。有兩種可能，第一種清嘅過程咧，佢乜都唔理㗎啦，就咁一嘢全部抌晒。有一啲咧，你想佢逐件慢慢去抌去執咧，你真係唔知啲老人家咧，好似頭先你咁講，攝咗啲錢啊、啲金啊喺邊咧，佢真係一個唔覺意就會攞走埋咁樣。咁所以我哋通常同啲家屬講，如果我哋執咧，我都希望大家就清楚明白啲啫。可能屋企人咧喺屋外邊會等候，但係咧我度一度執嘅時候咧，我都會俾一個選擇佢嘅。我話如果大家最清晰明白嘅方法咧，就係我有個人負責喺度執嘅時候咧，我有另一個人負責揸住機。揸住機係做咩？揸住機係做直播。咁變咗屋企人喺出邊，無論佢屋企人坐喺出邊，定係有其他屋企人喺其他地方喺外國都，佢哋睇住個執屋過程。均真啲嘅。跟住除咗均真啲咧，我喺度執嗱，我咁樣執呢樣嘢。我見到呢度有個袋。我而家打開，跟住我嚟阿 Wing 就會咁樣睇一睇嗱，我哋呢度冇嘢嘅。即係直播住佢出邊就睇住。跟住呢個嘢我就抌啦。嗱呢個過程咧，我想講咧係比一般執屋咧係即係清屋咧就會慢咗幾倍嘅。如果同人哋掃場式嘅，直情爭咗10倍添啦。但係個過程有樣嘢好佢唔係一定有貴重物品啊。而係可能有啲對原來個屋企人以前已經唔記得咗，其實嗰樣嘢對佢嚟講係有紀念價值，但係佢突然間一睇翻，呢樣我記得啦，呢樣嘢係乜乜乜咁，我哋通常有個袋就掉就抌啦，另一個袋就留，咁每一樣嘢咧放落去咧又會再噴一噴消毒先放落去，噴一噴之後再放落去啲殺蟲水消毒啊。但係你哋入去嗰時個味道都好犀利。好勁㗎！咁我哋全套笠到含晒嘅裝備。好似你嗰啲Covid 嗰啲係咁樣，即係你基本上聞唔到咁樣入去。都唔係好聞到嘅，因為你淨係戴嗰個口罩都已經即係好焗，好擋得住出邊個。明白。咁跟住，然後你點樣可以令到所有嘅屍體嘅氣味走晒咧？噴乜嘢啊？嗱，我哋開頭入到去就首先都會噴殺蟲水先嘅，因為可能仲有啲生物喺度啦。咁噴咗殺蟲水之後咧，就再噴消毒。噴完消毒咧之後就我哋有一部幾萬蚊嘅機咧，係做除味，咁變咗佢做咗個空間之後咧，叫做再降低咗一陣啦。咁我會睇下佢係咩信仰嘅屋企，我當佢信佛咁樣咧，咁我會再燒多轉檀香，再分一次間屋先嘅。咁跟住之後先開始執咯。咁到你臨走嘅時候，你使唔使除晒嗰啲面罩聞一聞先啊？掉晒㗎啦。咁但係你掉咗佢，成身濕晒㗎啦。但係你都要睇下得唔得㗎嘛？你行出去嗰陣時，你都要伸個頭去聞下，而家今次得未嘅喎 ？check 一 check。唔係，我哋走嘅時候都會再噴多次。肯定冇味㗎啦，跟住。唔係成日都有啲嘅。仲要再翻去整嘅。佢會少啲嘅味咯，少咗。同埋我哋試過有時幫呢啲人做遺宅清理咧，我哋執咗要執嘅嘢之後咧。我哋唔係同佢清晒，我哋之後先再揾人一次過掃。我哋反而係負責係執咗啲重要同有意義、有價值嘅嘢俾屋企人先。咁剩翻嗰啲我哋確認嗱，呢啲嘢咧就真係唔要啦。咁我哋先至再揾人一鋪過掃場咁樣咯。因為起碼喺掃場嘅過程會俾人執起咗啲重要嘢啊嘛。咁好啦，你嗰啲牆紙啊、地氈啊，所有嘢係嗰啲係清得到嘅咩？即係佢會吸收㗎嘛？嗰個。我試過有個案咧係佢
佢住嗰間屋咧係仲係用緊傳統嘅柚木嗰啲地板咧，一條條咁咧砌個正方形嗰啲咧，個先人咧係過咗身係喺地下咧，佢的確係成個屍水滲晒落去個柚木地板，而且係成個人形係食咗見到喺度嘅。咁所以我哋做完個清屋之後咧，未揾人嚟大清場之前咧，因為話成個人形喺度喎，人哋都唔夠，人哋報價都唔知點報你啦。即係如果係咁嘅話，咁所以我哋係要拎埋支鐵筆去撬起晒嗰個範圍嗰個長方形就撬起咗啦。其實撬起咗咧，因為佢索咗啲屍水落去個柚木地板，其實咧無論個柚木索咗咧，同埋個地板對下個石屎咧，其實都係有嗰啲屍水喺度。所以我哋再清埋咧，其實嗰啲味先會再少啲。如果我唔執佢呢個柚木地板，淨係執其他咧，我就咁喺個面度噴乜都好都唔得嘅。但係咪最 work 係嗰部機咧？最 work 係部機係真嘅，同埋咧，我哋用嗰部機之前，我哋都會同屋企人講咧，例如我當頭先講柚木地板都好咧，例如佢有個梳化係例如係布質嘅，或者可能窗簾，或者佢側邊咧有啲係布嘅嘢，我哋會咁樣講。其實咧呢間屋咧已經焗住咗咁耐，其實咧裏邊叫做有機嘅物質木啦、布啦、紙咧，其實咧我哋齋清潔、齋除味咧。但其實呢啲嘢吸咗陣味嘅啦，已經。呢啲要抌㗎啦。其實嗰啲嘢咧，我都會喺我哋第一轉嘅時候執完叫貴重物品之後咧，都會同佢抌咗先。如果佢唔係太重嘅話，咁剩翻嗰啲咧就先至再留翻，即係大掃除式清嗰個咧去清走。所以有陣時買傢俬都要小心啲，你都要問一問有冇啲古怪。唔係買，即係如果你去執人啲二手傢俬嘅時候，同埋咧我哋咧有啲嘢抌落去佢屋企嚟樓下垃圾站咧。我會講明呢啲係清屋物品嘅有啲嘢，因為我費事啲阿婆啊執嘢咧，你點樣寫清屋物品啫？你清死人屋物品喎。你有冇寫埋死人屋啊？我冇寫到咁白，係死人咁樣嘅。即係你寫遺宅屋啊？係，但係如果佢屋企咧係多嘢嘅話咧，根本都唔會抌垃圾站㗎啦。如果多嘢咧，根本係一格密斗嚟咧，就另外再送去送走嘅，因為有啲屋咧少嘢啲可以用，頭先話拎去垃圾站。如果有間屋咧係真係太多嘢咧，就密斗走咧。但係呢啲要俾人做先得，因為嚇親人嘅垃圾站。唔係因為即係驚，即係嚇親都有，但係就唔衞生係其中嘅問題啊嘛，係咪？你點都整唔甩嗰啲嘢㗎啦，啲味。同埋佢有味啦，同埋佢始終有細菌病毒啦。我都唔想啲阿婆咁樣，即係唔好話佢驚唔驚啦。其實惹到佢都唔好啦。咁我覺得呢個係最理想係咁樣做。呢啲都係即係經驗嚟嘅，即係有陣時垃圾站好多人佢中意去係索下有冇啲寶物啊嘛。咁呢個即係總之你知道，如果係有啲咁樣嘅嚇大量嘅，然後跟住又好古怪嘅，你就唔好執啦咁樣。係啊，所以如果一般可能，如果清屋公司你揾人咁樣做咧，其實可能係唔見咗好多貴重物品嘅。但係呢種我哋呢種做法雖然好似好嘥時間，但係呢個對屋企人嚟講係好，尤其是如果個死者咧即係都有一啲嘅遺產啊，其他嘢要俾屋企人，唔係淨係屋企嘅物品㗎嘛，佢要揾翻佢啲證件啊，或者佢有冇保險箱鎖匙啊，或者佢其他啲契啊咁嗰啲咧，咁嗰啲係即係比起攝錢仲貴重啦，即係咁樣係啊，咁嗰啲都重要嘅，嗰啲都的確。好啦，我哋今日都講成個鐘頭㗎啦，咁咪即係下次如果有機會我哋就再講啦，好唔好啊？咁咪仲有冇啲咩好緊要嘅嘢我哋遺漏咗啊？都暫時係咁多。好，咁我哋下次再見啦。如果你哋中意呢個節目嘅話咧，請你訂閱、讚好、留言同埋咩咧分享，多謝晒。拜拜拜。